好啦，嚟到星期二晚嘅生活全關愛啦，有夏妙媛喺度啦。今個月咧，我哋好多謝就係聖基道兒童院嘅朋友咧，上嚟講解下佢哋嘅一啲工作啊，同埋嘅受惠嘅情況嘅吓。咁今次咧就會介紹下佢哋嘅健苗軒。咁有服務督導主任啦，有陳香君姑娘啦，陳姑娘你好，你好，係啊。咁另外咧仲有健苗軒嘅服務使用者有 Moses 嘅家庭喎。咁Moses 小朋友不如咧你又同大家講下嘢先。Hello Moses。Hello。Hello，你幾多歲啊？今日4歲半嚇，犀利下。咁 Moses 嘅媽咪啦。Hello，大家好。Hello，你好。咁另外爸爸啦。Hello，大家好。好，咁嗱，其實咧，我哋多謝晒先。咁陳香君、陳姑娘，你又講解下咧，你哋呢個健苗軒係咩嚟嘅咧嚇？其實咧，健苗軒咧就一個兒童嘅訓練中心嘅。咁好多人都諗啦，咁訓練咩小朋友嘅咧？咁樣，咁我哋有時都講笑話我哋係一個咧灰鞋中心，因為咧我哋都會咧主要訓練啲灰色地帶嘅小朋友嘅。咁其實喺香港咧，好多小朋友咧就可能好叻嘅噃，亦都有啲小朋友咧可能比較弱嘅喎。咁呢兩類嘅小朋友咧，其實喺香港度都可以揾到好多唔同種類嘅服務嘅。但係有啲小朋友喺中間位置裏邊咧，可能喺情緒啦、家庭啦，同埋咧日常生活裏邊或者學習上邊咧，都有好多適應需要嘅。咁我哋就專門幫助呢批小朋友啦。咁而另外亦都有啲小朋友可能有啲獨特需要嘅，例如過度活躍症啊，例如咧亞氏保加症啊，或者自閉症啊，咁呢一類嘅小朋友咧，都係我哋嘅服務對象嚟嘅。咁其實咧就呢一個嘅健苗軒呢，就係2011年嘅一個實踐計劃嚟嘅嚇。咁其實係由開始到籌劃到而家個過程係點嘅呢嚇？個過程咧都幾長時間嘅，因為我哋咧都逐步咧將佢發展成一個跨專業嘅服務。咁點為之跨專業咧？其實我哋個中心咧就會有職業治療師啦，有物理治療師啦，有言語治療師啦，同埋社工。咁其實咧都係呢幾年間咧逐步咧，我哋豐富咗呢幾種嘅專業服務。咁而呢啲服務咧就基本上咧就透過咁多治療師，俾小朋友一個全方位嘅關顧。即係個小朋友嚟到，無論佢係身體能力嘅問題，或者係一啲思維能力，或者係一啲信念上邊嘅問題咧，咁佢都會有一啲治療師咧可以關顧到佢嘅需要嘅。咁而成個服務咧，我哋都逐步發展到咧，其實而家小朋友嚟到我哋中心可以參與評估服務啦。咁評估完咧，如果個小朋友係有需要嘅話咧，佢就會參與一啲訓練服務啦。咁如果訓練個過程中咧，我哋都會定期同小朋友咧做翻啲評估嘅喎。咁如果到小朋友覺得呢個訓練佢做得幾好啦，已經成功咗啦，咁佢又可能轉過去其他服務，又或者咧佢啲服務已經差唔多完成晒咧，又會同佢咧做一個評估，需唔需要停止咧咁樣。咁亦都有啲小朋友咧，可能唔係呢4類服務以內可以包含到嘅咧，咁我哋都會幫佢做轉介啦，同埋我哋都會做一啲家長嘅支援服務咧，教育翻家長點樣去培育呢啲小朋友嘅。咁其實你話跨專業同一站式呢一個係點樣嘅呢？其實跨專業咧就我正話講緊有4類嘅服務啦，包括言語治療師、職業治療師、物理治療師同社工啦。咁而一站式咧就係我哋一站式咧做晒呢啲服務啦。咁其實咧有好深刻，曾經有家長同我哋講過咧，就話嚟到你中心咧最好嘅地方就係我唔需要將小朋友嘅問題講好多次嚇。咁呢個咧對我哋嚟講係一個咧希望家長可以講一次，我哋就幫佢逐步安排翻唔同服務。咁而佢亦都唔需要喺香港區做呢個職業治療訓練，又要走去咧九龍區做物理治療訓練，即係唔需要家長咁繁忙，而可以一站式處理晒所有嘢嘅。好啦，咁生活全關愛咧，繼續我哋嘅節目啦。咁今晚咧繼續係多謝聖基道兒童院嘅朋友上嚟啦。咁夏妙媛今晚嘅嘉賓有佢哋嘅健苗軒督導主任啦，陳姑娘啦。咁另外仲有服務使用者 Moses 嘅成家人啦。咁或者呢度咧都講阿 Moses 嘅情況啦。咁小朋友而家都4歲半啦。咁但係咧佢喺3歲嘅時候咧就好多時候就自言自語啦，就重複會講一啲説話嚇。咁譬如話搭東鐵去婆婆屋企，咁但係咧同人講嘢嘅時候咧就會有時重複㗎嚇，咁同埋咧佢就成日都即係有少少掹整咁樣啦，咁我都好想了解下，咁問下媽咪先啦，咁阿 Moses 媽咪嚇，咁你其實咧初發現佢有呢個情況，你係點樣後來參加呢個健苗軒嘅服務呢？
其實最初發現個情況就係老師同我哋講嘅，咁老師就話佢有少少情緒上高嘅問題啦。咁佢上堂嘅時候就會自己周圍行啦，好似自由行咁樣啦。咁亦都係唔同小朋友玩嘅，唔同小朋友溝通嘅。一有小朋友行埋嘅時候，佢就會走開㗎啦。咁就建議我哋去揾一啲服務，揾一啲嘅中心去做一啲嘅評估。咁我哋就透過，因為之前我就參加過一個家長嘅訓練嘅，咁就喺嗰度認識咗健苗軒，咁就打電話上去健苗軒嗰度啦。咁咁啱就係陳姑娘接我哋嘅電話嘅，咁佢就話既然個小朋友咁細，因為得3歲頭左右啦，咁就建議我哋做一個遊戲治療。咁我哋就由呢個遊戲治療開始，就進入咗健苗軒嘅訓練啦。咁啊 Moses 爸爸嚇，咁啊當你去同阿太太一齊接觸呢個健苗軒嘅時候，咁你又睇到小朋友咩改變呢？最大嘅改變咧就係其實佢由初唔理人啦，開始主動同人玩，跟住有乜嘢都會同人哋傾偈啦，開心唔開心，咁起碼佢表達咗佢心裏面嘅嘢，同埋佢個心情咧個情緒平靜咗好多。同埋佢上堂即係返學咧，就之前嗰啲自由行啊嗰啲唔係咁好嘅嘢咧，就改善咗好多。而啲班主任啊都即係讚佢叻咗好多。係咁啊小朋友4歲半啦，小朋友好叻仔㗎喎。不如姐姐問下你啦，咪咪姐姐問下你啦，你鍾唔鍾意返去健苗軒嗰度呢？鍾唔鍾意啊？鍾意。鍾意嚇？點解你鍾意返去健苗軒？因為咩原因啊？因為咧哥哥姐姐同我玩。哦，哥哥姐姐同你玩啊？你係咪好開心咧？開唔開心㗎？開心啊？開唔開心啊？開心。開心係咪啊？你最中意喺嗰度玩咩咧？健苗軒最中意玩咩嘢？我唔知。我唔知喎，太多啦係咪？阿 Moses 媽咪其實佢最即係喺嗰度最中意嘅係咩情況咧？其實佢有參加呢個感統訓練嘅，咁其實個感統室咧個設備好好嘅，咁又有啲繩索啊，有啲波波池啊。其實 Moses 最中意咧就係喺個繩索嗰度飛落去波波池，係咪啊？哇，好似小飛俠咁喎。係啊，佢最中意就係呢一個嘅。咁喺遊戲上高，其實佢就可以訓練到佢哋大肌肉啊，加強佢啲頸部嘅肌肉啊咁樣。咁其實係好幫到佢咯。咁集中力方面有冇改善到呢？有啊，因為其實以往佢中意自己做乜嘢就做乜嘢嘅，咁而家就佢知道原來做事要專心嘅，同埋玩遊戲有規則嘅，呢一個好重要咯。即係我諗好多家長都會好煩惱，好似啲小朋友喺屋企周圍走，唔知點管佢咁樣。咁其實喺健苗軒除咗教到佢一啲嘅知識之外咧，其實仲教到佢一啲即係 discipline 上高嘅嘢咯，紀律方面嘅情況嚇。好啦，生活全關愛咧，今晚我哋好多謝咧，就係聖基道兒童院嘅朋友上嚟講解下健苗軒嘅服務啦。咁下面嘅嘉賓有阿陳姑娘啦，同埋 Moses 嘅家庭嘅。Moses 爸爸咁再問下你啦。咁小朋友咧3歲嘅時候開始咧，你哋就慢慢接觸呢個健苗軒啦。咁而家都年幾啦嚇？咁其實佢同同學仔嘅關係有冇改善呢？同埋先生俾佢嘅評語係點樣呢？同同學仔關係咧改善咗好多嘅。咁其實咧，佢之前咧就唔係好中意同同學仔一齊玩嘅。係。咁譬如同學仔想同佢玩咧，佢都會專登行開咗嘅。走開咗佢嘅。但係而家就用咗聖基道兒童院嘅服務之後咧，佢而家淨係主動揾啲同學仔拖住啲手一齊玩嘅。係啊，改變咗好多，係啊，叻仔咗好多。叻仔咗好多喎。係啊。咁其實想問翻阿陳姑娘啦嚇。陳姑娘，你睇到Moses 佢嘅轉變又係點樣嘅呢？嚇？其實咧，見到 Moses 嘅轉變好開心㗎。咁樣咧，即係因為咧，其實個小朋友嚟嘅時候咧，係咧比較容易敏陣啦，同埋咧見到好多嘢佢封咗喺自己心裏邊咧，係唔識表達嘅咁樣啦。咁大家可能話會唔會係佢3歲唔識表達咧？其實就唔係嘅，而係好多咧一啲能力上喺嗰個位棘住咗。咁我哋透過咧職業治療師嘅服務啦、言語治療師嘅服務啦、社工嘅遊戲輔導啦，同埋一啲咧社工嘅聖達發展小組
度咧，其實咧幾方面一齊落去咧做功夫，咁然後訓練咗好耐之後咧，我記得我自己最深刻印象咧就係 Moses 嘅爸爸同我講，佢話咧小朋友以前咧好似唔識同媽媽爸爸傾偈嘅，而家佢會主動去揾爸爸媽媽傾偈，同埋講好多心裏邊嘅諗法俾佢哋聽，佢真係覺得真係觸摸到小朋友嘅內心。咁呢樣嘢對小朋友好緊要嘅，因為佢一定要做到咧喺個家庭裏邊有好好嘅互相嘅支援，咁佢嘅成長先會健康嘅。咁阿陳姑娘，你見到個個案除咗 Moses 之外咧，有冇其他啲即係好特別深刻印象嘅 case 咧？其實咧都有好多好深刻嘅印象，即係基本上真係好多係令我，即係其實我自己做咗好多年社工嘅。咁過去咧，我淨係做一啲淨係社工嘅服務咧，發覺有啲位真係棘住咗喐唔到嘅。但係而家咧，我做呢度咧，發覺好多咧透過幾種專業咧，好多嘅問題都會改善嘅。舉個例咧，我有一個 case 咧，就係個小朋友嚟嘅時候咧，媽媽同我哋講咧就話佢咧好即係每朝都發脾氣，每日返學都喊嘅，成日脾氣好差嘅。咁所以咧，佢就想要求我哋嘅社工服務啦。咁我就同佢做遊戲治療先嘅。咁做咗段時間之後，我就同家長講啦，我話不如咧同佢試下做感覺統合訓練啦。咁家長就問點解咧？佢又即係有啲咩問題咧？咁我話其實佢每朝點解起身喊咧？就因為佢一起身着校服嘅時候咧，嗰件衫後邊嗰個嚟嗰個標籤咧，其實係令到小朋友好唔舒服。呢啲就係因為佢個感覺過敏，同埋除此之外咧，日常生活裏邊咧好多地方都見到個小朋友點解咁容易同同學嗌交啊？人哋掂下佢咧，其實對小朋友嚟講嗰下係一下好大力嘅打，但係呢啲就係感覺上咧，佢係有啲同我哋唔同嘅睇法咁啦。咁家長聽到之後就轉咗個小朋友去參加呢個感統訓練啦。咁做咗段時間之後，小朋友真係好咗好多喎。咁後尾咧，即係個小朋友咧就即係成績又好咗，跟住情緒又好咗，今年仲做埋班長添。咁我都覺得咧好開心咯，好欣慰啊！嗬，係啊。咁陳姑娘或者喺呢度咧就即係呼籲一下啦。咁如果啲朋友想支持你哋嘅話，應該點做呢？其實咧，我哋咧個院咧有好多嘅自負盈虧服務啦，好多唔同嘅小朋友支援服務啦。咁如果大家想想支援我哋嘅話咧，就希望參加樂樂搖搖嘅助養計劃，捐助熱線呢係37564488。好，咁重複一次啊，37564488。咁再一次多謝你哋上嚟同我哋講下健苗軒嘅服務嘅，多謝晒，亦都多謝晒 Moses。咁不如同我哋聽眾講拜拜 Moses 好冇？拜拜，多謝 Moses 啊，爸爸媽媽嚇，多謝你哋，好多謝陳姑娘，好，拜拜，拜拜。